大家好，我係 Money 大灣區置業嘅 Money，今日咧就嚟到新鴻基廣州南站嘅。係，歡迎。係啦，咁今日咧其實係有好事發生喎，因為咧業主咧就過嚟收樓嘅。係啦。咁啊時間係好快嘅喎，其實唔使2個月咧就已經係可以收樓同埋出埋房產證。冇錯，咁其實都好開心去同大灣區啲朋友去講下啦。咁啊，新鴻基駿聯嘅話咧，基本上而家現樓嚟㗎啦。咁啊，即買即住。咁從我哋去簽約啦，到而家收樓咧，其實都係個零2個月，仲要公積金係出埋房產證收樓嘅一個 moment 㗎。係啦，因為我呢個業主咧就係國內嘅。係啦。咁但係啲手續上面都好快。係啦，一樣啫。咁樣。OK，咁都會同大家去講翻啦。而家我哋項目嘅話咧，其實剛才有講咗係高品質新鴻基對於大灣區南站 C 位大灣區 C 位，我哋嘅一個軌道交通入邊去做嘅一個綜合體嘅項目。咁其實你會見到而家現時亮燈呢個部分嘅話咧，就係我哋新鴻基喺大灣區廣州南站佈局嘅86萬方嘅一個綜合體，其中80%就係我哋嘅商業，會把南站嘅2個端口包圍住咗，有我哋嘅好盛宴嘅9支寫字樓啦，13萬方嘅一個商業啦，一個5星級嘅酒店，5棟天聯式嘅公寓，去組建咗我哋呢邊嘅一個商業，而我哋嘅住宅呢，跟住我哋嘅燈位嚟到呢一個位置呢，咁我哋嘅住宅呢邊呢，會有10棟嘅現樓，係啦。咁而家現時會喺我哋離南站黃金400米嘅距離，會有我哋嘅 B1、B2 68到124嘅2房到4房，仲有個別嘅一個戶型喺度在售緊嘅。咁而家嚟到我哋呢邊 D 區嘅話呢，會所呢個區域，呢個 D1棟嘅話呢，仲有個別高層嘅單位喺度現售，所以嘅話呢，如果若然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到我哋現場去了解下我哋嘅示範單位，參觀一下我哋新鴻基嘅品質係點嘅。不過一陣間嘅話呢，我哋嘅業主呢都會做一個收樓儀式嘅手續，等下可以用我哋嘅工藝啦、手續啦，或者係品質啦，去用鏡頭去體驗一下我哋新鴻基嘅交樓標準去到邊度。係啦，冇錯。咁同埋咧，我頭先因為我係10:08已經係到咗廣州南站啊嘛，跟住你叫我話搭我哋個巴士過嚟，係。咁但係咧，我發現咧，我冇等到巴士嘅，我自己行過嚟。哦，係啊，咁我頭先出到閘咧就19分啦，10:19，但係我行到嚟呢度咧係10:39，即係10分鐘。好快咯，所以同埋因為廣州南站個西廣場出嚟嗰度咧，嗰啲巴士係好密啊，即係去其他嘅地區，所以我覺得個交通樞紐係非常之好啦。更上佢呢度嘅地鐵啊，各方面翻廣州嘅城區係好方便嘅。冇錯，無論你想坐我哋嘅軌道又好，或者係坐翻我哋嘅巴士又好，其實我哋而家南站呢個點嘅話咧，講求就係我哋嘅交通樞紐嘅一個重要性。超方便啊！同埋咧，因為上次嚟到嘅時候咧，因為以前我哋廣州南站去呢一個天河係比較遠啲噶嘛，咁但係而家嗰條隧道通咗啦，我哋係行去廣州嘅天河啦，係20分鐘嘅啫喎，揸車。冇錯，係啊，勁快咯！而家嗰個即係我覺得以前覺得哇，翻入去好似好耐咁樣，但係而家真係個速度喺度咯，好好啊！冇錯，其實南站呢，我哋都會見證住嘅。無論我喺我哋嘅城市界面啦，我哋嘅軌道交通啦，每3個月或者係半年嘅話呢，都會有我哋嘅一個唔同嘅一個脫變，同埋我哋嘅一個升級嘅一個體驗。所以其實都好期待我哋新鴻基喺大灣區做呢一個 project 嘅話呢，會做嘅一個落成，同埋我哋以後期待嘅一個綜合體嘅一個誕生。係啦，咁而呢度嘅設施配套啦，都係慢慢係所見即所得。係啦，咁我覺得係好好。咁啊轉頭即係個品質咧，我哋就真係要睇下同香港有咩分別啦。但係新鴻基我係好中意嘅，即係好坦白講，因為新鴻基咧喺香港我有做過啦，買賣同埋租啦。咁我新鴻基即係呢間公司係非常之好咯。即係首先對於我哋 agent 嚟講好咩咧？出用係非常之快嘅。跟住咧，佢仲有禮物送喎，所以我覺得係好好咯嚇。跟住同埋呢度嘅廣場係有一個新嘅
濕興摩喜係嘛？今年年底我哋嘅一個廣州南天環係啦，就連貫住我哋而家現時第一座我哋嘅一個商業嘅話咧，喺今年嘅第4個季度就落成㗎啦。咁上面嘅話咧，我哋會係有2支我哋嘅寫字樓啦，下邊會有我哋嘅2萬方嘅商業，無縫連接住我哋嘅負2層嘅22號線同埋廣州嘅佛山嘅2號線，並且嘅話咧係我哋嘅城軌番禺站嘅一個入站就無縫連接住我哋嘅商場，係唔需要再 check in 㗎啦。咁所以嘅話咧，其實呢啲都係方便於以後我哋嘅人流同埋我哋嘅商場嘅一個無縫連接嘅一個對點。係啦，好期待，好期待，我都好期待，因為同啲香港嘅朋友講新鴻基呢一個樓盤啦，話講緊啲商場會起啊咁樣，佢哋都話啊咁唔怕啦，新鴻基佢講出嚟一定會做到㗎。冇錯，係我哋新鴻基嘅口號咧，其實都唔會話，因為我哋係有實力去打造，我哋而家現時即係為我哋每一個一線城市做嘅地標，同埋展示我哋城市嘅一個價值。咁收租大戶起嘅商業全部都係以自持為主，所以嘅話咧，其實我哋更加會期待我哋嘅商業嘅落成嘅同時嘅話咧，可以俾翻我哋嘅業主做嗰個無縫嘅一個配件嘅一個動作，係啦。係啦，咁轉頭咧，我哋都會睇下個示範單位啦，跟住業主嗰個收樓嗰個情況啦，同埋我哋有儀式感㗎喎。係，OK。係咁咧，我哋頭先咧就介紹咗個樓盤而家最新嘅情況啦。咁上到嚟咧就係業主喺度收樓嘅。咁我哋鏡頭睇一睇咧，就簽收收樓文件啦。咁轉頭咧，我哋就會幫業主驗埋樓嘅。咁啊，睇下新鴻基個質素係點樣咯。一定要啦，一定要啦。呢個就係。第一道门禁哈，上线凭自己机卡的人脸识别，然后等于如果没有密码的第2，然后开门的哈，到时候你这个2维码也是扫证明的那个，刚刚面下的那个 APP 的，然后我们收完楼的话来请采访就是没有收到验证码。来，我这边请，好，小麦先生直接上去吗？对对对，哎呀，沒有，你快去。我们可以从这边。对呀，因為這個牌子最高，這個管理錯了。它是新鴻基的一個樓盤。哦，香港這個全部斷了一個，是吧？不好意思啊。来这里也是一样的，刷卡或者刷人脸，刷2维码都可以。好掂，好掂。你打埋佢嘅仔仔上嚟。这里，等一下小麥生吧。哦，我們也準備了禮炮。來，我們的禮炮呢？對，招師傅。來，我們也準備了禮炮也。哎。啊，對。等佢仔仔先啊。哦。小麥先生跟過來。來，你明星啊？點樣點？他的眼睛就可以了。係點樣點眼啊？隻眼，你兩個一人一隻得啦。福星臨門，收樓大吉，恭喜！恭喜晒，恭喜晒！恭喜恭喜！來，我們禮炮準備。哎，怎麼這個我也搞不清？下面佢唔使解。哦，收樓大吉！大家，來去裡面看一下，好好。冇領導，等下午的時候我再安排好。你跟他溝通下午。哇！好嘅，咁啊。
咁我哋咧就入咗屋啦，咁啊業主咧就開始驗樓啦。咁我哋睇到業主其實都好快手啊！今日收樓啦，咁就已經買咗啲家電已經擺咗喺度啦。咁啊同埋嗌埋設計師嚟喎，即係時間，即係業主係好有速度咯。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嗰個質素。啲業主買到呢度咧就係3房2廳2衛嘅，咁上到嚟係勁乾淨咯，即係新鴻基嘅質素真係冇得講。佢直情係即係成間好似抹完之後嚟交樓，我真係未見過。我收樓即係收咁多樓咧，我都係第一次見到咁乾淨。咁我平時去其他樓盤啊，例如即係我都唔怕開名講啊，碧桂園嗰啲咧收樓係地下有煙頭嘅，咁但係即係對比真係天同地咯。嗰個對比，咁啊質素轉頭驗樓師又睇一睇係點樣，咁業主好開心啦！而家咧即係我哋好熱鬧啊喺度，咁我睇下轉頭驗樓師睇下個質素係點樣先。係嘅，咁啊師傅話今日咧就非常之熱鬧啦，又收樓啦、驗樓啦，跟住業主咧又嗌咗設計師嚟啦，跟住你睇下嗰啲家電都已經擺晒入嚟啦，咁所以咧係好快嘅所有嘢。咁我哋咧都好快講一講佢而家呢個質素驗完之後出嚟，你覺得點啊？重要問題得2個啫，其他都係好少嘅問題。係。有啲咩重要嘅？重要問題咧就係我哋可以睇下，或者即係會唔會係你驗過咁多樓裏邊最靚仔㗎？未必，但係都算係最靚嗰部分。頭5位係應該頭3位。頭3位添啊！呢度有積水就麻煩啲。哦，即係有少少積水，咁就頭先同嗰個管理員講咗㗎。講咗㗎啦。好啊，今日佢好快會過嚟執樓嘅，一定要處理嘅呢個問題。跟住第二個嚴重嘅問題係咩啊？嚴重問題啲咧就係小心有幾塊空鼓得嚟嘅話，呢度好似有啲開裂爆起嚟咁嘅，我驚會跌落嚟。即係就呢2個嘅問題。係呢2個問題嘅，其他都係好少問題。咁應該整翻都係好快啫。係啦，其他都係填縫啊，填翻好佢啊，跟住油漆有少少色差啊。哦，少少色差，咁呢啲油翻嘅可以。係啦。係。咁啊，其他嗰啲大問題門窗有少少卡啊，其實就調一調得㗎啦。咁個大門靚唔靚仔啊？因為大門好靚仔嘅。大門好靚仔。係啊，真係好靚仔。好靚仔，好。大門除咗有少少縫要填翻之後就冇啦。哇！呢度唔睇都睇唔到，即係你唔講我都睇唔到喎。呢個位置係啊。OK， 就係咁多問題，油漆都幾靚仔。油漆靚仔係啊，我覺得個膠標真係好似示範單位咁樣，冇乜即係出入啊嚇，係靚嘅。真係試水係啊，好細心下係啊，驗咗差唔多都個半鐘。差唔多啦。最緊要咪上意係好。唔該晒師傅，好，拜拜。咁我哋頭先驗樓師走咗啦，咁啊驗完樓之後咧，咁啊業主咧都對呢個單位係非常之滿意嘅。咁啊業主都係同設計師啦，就喺房間嗰裏邊研究緊點樣裝修呢間屋嘅，係啦。咁如果各位觀眾對新鴻基有興趣嘅話咧，想知道個價錢啊，在售嘅單位啊，可以打我電話92476644，或者我哋可以現場嚟睇樓都得。咁我而家嚟到嚟示範單位啦，咁業主咧就帶設計師上去睇下嗰個風窗，咁但係風窗咧就要根據新鴻基嘅規則嘅，咁佢有圖紙啊嗰邊提供，咁用料啊都係要跟翻足新鴻基嘅要求。咁我哋一睇翻啦，其實呢一個大堂嘅樓高係好高嘅，差唔多有成6米幾，咁好好。咁園林又做得好靚，我哋而家跟住行入嚟，咁呢邊咧就係泳池嘅。咁我而家行去咧，就去呢一個嘅樣板房。嗱，咁我哋睇下啦，其實呢一棟咧都有啲住客住緊嘅。咁其實而家咧就驗樓啦，咁嗰個手續都係好方便嘅，即係差唔多買完之後2個月就可以收樓啦。咁尤其係真係業主又係可以叫設計師過嚟整裝修，所以就係好快咯，所有嘢都。同埋頭先我哋睇咗啦，業主都係急不及待咁樣買咗啲家電，已經喺間屋裏邊啦。係呢個佢個大堂咧係挑高係有差唔多成9米咁高嘅，咁好 grand 啊，咁大家可以嚟感受下嘅。係咁，我哋上到嚟咧 B 區嘅 B2嘅62平，咁呢個嘅平方咧，呢個戶型咧，阿小芳話非常之稀缺喎。咁係做到係2房，一個廁所，
咁我哋而家入去睇一睇，咁點解咁稀缺咧？係因為而家現時我哋所有嘅貨源入邊嘅話咧，其實68平呢個戶型兩房嘅單位咧係一個精品單位嚟嘅，因為只有22套嘅啫。咁無論你單身貴族啦，或者係攞嚟收租啦，其實佢嘅價格點同埋佢嘅係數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靚仔嘅。咁嗱，你見到而家現時室內嘅嘢咧，咁都係我哋新鴻基嘅交標及。我哋呢一個產品咧係有個拎包入住嘅一個產品嘅贈送，會見到入邊室內嘅話咧，咁會有我哋嘅配件12件嘅一個家私配置，係啦，咁可以達到嘅話咧，只要你帶嘅人帶啲衣物入到嚟嘅話咧，就馬上就 OK 㗎啦。所以放租咧都係一個非常之好嘅一個產品系列嚟嘅。咁啊，一可以用鏡頭去細細去睇一睇，係啦。咁啊呢邊嘅話咧，入嚟會有我哋嘅一個廚房啦，開放式嘅廚房之後咧，做咗個小島台。咁呢邊咧會有松下嘅一個雪櫃啦，係啦。咁你會見到所有產品嘅展示，咁都會係我哋新鴻基咁多年合作開嘅西門子嘅3件套做嘅交付標準，係啦。咁同埋咧香港 Indigo 我哋嘅一個實木嘅12件套家私嘅一個配置，包括咧，你會見到佢個餐廳啦，會有我哋5件套嘅餐台啦、餐邊櫃啦，同埋而家現時我哋嘅梳化啦，啲嘢咧已經全部都安放咗入嚟㗎啦。咁啊，小芳，我想問下咧，而家廣州南站參考下佢周邊嘅租金係幾多啊？係啊，其實我都好想去分享下嘅，因為都係我哋引以為傲嘅數據啦。但係對於香港嚟講嘅話咧，我哋可能會係你哋會覺得佢嘅回報比例點咧，可能就會係水平線。但係喺南站我哋呢一個盤，呢一個戶型咧，我哋其實係租過5600啦、5200啦咁樣嘅一個兩房單位嘅一個收租嘅一個價格。係啦，好高喎！佢而家係總價幾多咧？佢都係2字頭嘅，2字頭嘅總價。咁啊有意向我揾下我哋 Money 可以詳細了解下我哋嘅戶型同埋我哋嘅一個產品嘅一個價格嘅一個聯繫。係啊，咁其實我頭先咧就拍咗我哋轉頭會展示俾觀眾睇啦，就有其他嘅戶型。咁而家其實我頭先咧因為太忙啊，個客收緊樓啊，咁我唔記得問你而家最新嗰個情況，個價錢係幾多咧？單價係咁，其實而家我哋新鴻基啦，咁都係做咗我哋5.1準備5.1嘅一個 promo， 咁都會係有部分單位咧做咗個最優惠、最有力度嘅一個單位嘅一個減持嘅。咁所以嘅話咧，其實都係3萬零嘅一個單價啦，3萬幾嘅單價啦，咁都會係根據唔同嘅單位、唔同嘅樓層，我哋都會有價格差。咁但係區間係3萬起啦，係啦，3萬幾起。如果你3萬頭，3萬零幾係非常之抵嘅喎。冇錯，因為講真，咁呢啲都係回饋翻於想我哋盡快，即係因為針對個別嗰啲單位，我哋因為已經現樓啦，咁啊為咗我哋有更好嘅一個居住嘅環境，俾翻我哋業主啦，咁我哋都會係盡快俾翻我啲單位，俾翻啲業主，俾翻個空間，俾翻啲業主，咁我哋都會係盡快賣完咗嘅話咧，可以大家會有係啦更好嘅場，業主又可以進場。係啦，OK。咁我哋睇一睇佢嗰個兩房啦，同埋佢嗰個廁所啊，呢啲咁嘅交標係點樣嘅？咁呢個62平咧，頭先講咗啦，就係拎包入住嘅。咁啊新鴻基佢就送咗有一張床架喺度㗎啦，咁啊買埋床墊，咁啊衣櫃啊呢啲都已經係配好㗎啦，咁啊到時真係好方便咯。咁呢度上車個單價比較低啲。咁我哋而家咧就嚟到係123平嘅4房2廳2衛嘅示範單位，我哋而家入去睇睇啊！咁入到嚟咧，呢度咧就做咗一個嘅儲物櫃啦，可以當係鞋櫃啦，同埋有一大塊嘅鏡喺度。咁呢邊咧就係一間房間嚟嘅。咁佢而家做咗示範單位咧，就做咗一個嘅橫廳。咁但係交樓嘅標準嘅時候咧，呢度應該係有一幅牆喺度嘅。
咁佢咧1、2、3呢一個平方咧就係南北通嘅。咁我哋睇一睇個廳嘅位置啦，係非常之闊嘅。咁啊呢邊咧就係廚房嗰個位置，呢邊咧就係另外一個細陽台啦，生活陽台。咁佢咧都係做到封窗嘅。咁呢邊咧就係一個大陽台嘅位置啦。咁我哋可以睇一睇。係咁啊，呢個大陽台又係做到係另外一邊咧，就通往一個客房嘅。我哋而家入嚟睇睇先。係。咁呢度咧就係一個細嘅客房嘅位置嘅。咁呢個位置咧就係擺咗衣櫃嚇，其實衣櫃又可以坐喺呢邊都得嘅。咁個空間感係非常之足夠。咁我哋行過嚟睇啦。咁我哋呢邊嘅右手邊咧就係嗰個客廁嘅位置嘅。我哋鏡頭可以睇一睇。咁啊做得好靚，啲材質都好靚。係啦，我問咗3個都係差唔多。我哋就佢訂做全部好，咁呢度咧就係另外一間房間嘅位置啦。咁啊細房間嚟嘅，咁佢咧就做咗一個榻榻米咁樣嘅。咁啊第時如果業主都可以參考下呢一個咁嘅設計。咁呢個位置咧就係一個套房嘅位置啦。咁佢都係望出去係非常之通透嘅。視野係非常之好，冇遮擋。咁我哋睇睇呢度咧，就係一個衣帽間嚟嘅。咁衣帽間，哇，可以擺好多嘢啊！嚇，擺袋啦，嚇，好多嘢，好靚。咁啊，呢個咧就係一個客廁嘅位置嘅。剛先咧，其實我哋好開心啦，會參觀咗唔同嘅一個區域啦。咁而家喺我哋嘅沙盤上邊所展示就係而家我哋賣緊嘅一個戶型嘅系列。咁呢個咧就係我哋剛先去咗我哋嘅68方嘅 B2嗰個流動體系。咁同埋咧呢邊嘅話咧就B1係我哋B1、B2嗰邊個區域嘅話咧，而家現時仲係有個別嘅單位喺度現售緊㗎啦，現售緊。係，咁其實我哋嘅園林設計啦，同埋呢一棟樓咧，會離南站嗰邊嘅話咧，係比較近嘅一個區域。咁我哋剛先啊Mandy佢哋過嚟喺西九同埋喺南站落鐵之後嘅話咧，10零分鐘。係啦，咁啊10零分鐘到就嚟到我哋呢個區域㗎啦。咁就係非常之近嘅10分鐘左右嘅一個步行時間嘅啫。嗯。係。咁而家嘅話咧，我哋所在嘅位置其實會係離南站大概係900米嘅一個會所嘅位置。咁而家南區呢邊嘅話咧，現售緊咧就係我哋呢個 D 棟，係啦，攞個鏡頭睇翻呢一個 D1棟，係啦，仲會有我哋嘅高層單位。咁係舊年6月份收個樓㗎啦，95、124、162嘅一個3房到4房咧，喺呢邊嘅話咧，仲會有個別戶型可以揀緊嘅。咁啊，有興趣嘅話咧，可以跟我哋 Mandy 過嚟睇下我哋嘅一個現場實體單位嘅一個參觀。咁如果觀眾有興趣嘅話咧，就可以打我電話92476644，咁啊可以我哋現場上嚟廣州南站新鴻基呢一個嘅進聯睇下呢度嘅質素係點樣啦，同埋嗰個價錢都係比起以前咧就係回落咗好多，所以我覺得而家呢個時候咧係非常之值得入手嘅。Money 大灣區置業2業務覆蓋粵港澳大灣區11個城市，由香港出發到大灣區接待、睇樓、售後服務至出房產證、裝修一條龍貼心服務，為港人精心挑選合適嘅樓盤，令你住得安心、住得舒服。喺大灣區置業，首選 Money 大灣區置業2。